Hello， 咁多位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好 ，OK， 咁我哋不如頒咗第一個獎先啦，我哋頒個新晉導演獎先好嗎？好啊。咁請大家睇大屏幕。榮獲提名新晉導演包括郭子健、青苔。好開心。但如果你問下斬啊仔啲。啊！麥希恩，烈日當空。岸西，親密。OK， 好，我睇下先嚇。OK， 第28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新晉導演郭子健，青苔。好多謝各位即係有份選我嘅人俾呢個機會，我可以喺台上面講一啲，即係我想有好多人想感謝好耐㗎啦，即係可以有機會啦。咁首先要多謝我嘅監製啦，禤家珍啦，然之後就係俾第一次機會我去拍戲嘅曾志偉同埋戴迪羅賓，然之後咧我必須要多謝我嘅師傅葉偉信，佢教咗我好多嘢，跟住就係我嗰啲其他嘅都教咗我好多嘢嘅司徒錦源啊、周海光啊、鄭寶瑞啊，同埋我呢部戲嘅所有嘅 crew，柯星佩先生、林子喬先生、阿君，我編劇陸文康，跟住我要多謝我嘅主角余文樂、范少華。好，你來。新演員徐嬌，長江7號。拿到這個獎，很激動。感謝周老爸給我這個機會，可以讓我站在這裡。感謝金像獎組委會，感謝所有支持我的人。老爸，這次我終於拿到100分了。